唉，今日本來想出街行下嘅，但係遇啱啲咁嘅天氣，真係唔想落樓，不如返我屋企睇下呢度嘅風景究竟靚唔靚啊！各位入嚟我屋企參觀下啦，我就梗係想呢度係我屋企啦，呢度係華僑城天鵝堡嘅示範單位。我嘅屋企，對唔住，係呢一個示範單位。大概有2300幾尺，經過一個咁靚嘅玄關，就會見到我哋南北通透雙露台設計嘅飯廳同埋客廳。呢度無論採光亦或通風都做得非常之好，而且風景仲非常之靚㗎。行返出嚟我哋嘅露台，就會見到我哋中山嘅母親河旗江河。而就算今日嘅天氣情況咁唔理想，我哋嘅視野都可以超越咗東區，望到五桂山。喺我哋另外一個嘅露台，就會見到呢一個機動遊戲嘅遊樂場奇遇時光。而喺呢個遊樂場嘅門口，就會有我哋往返香港中山嘅直通巴士站。跟住落嚟，當然就係睇下我哋嘅房間啦。首先見到呢間細房可以做書房或者麻雀房，而喺隔籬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。睡房裏邊已經有足夠嘅位置俾我哋安排衣帽間。而過返嚟我哋真正嘅睡眠休息區，即使擺放一張6尺闊嘅 King size 大床，都綽綽有餘。而且仲可以做到3邊嘅上落床，而喺主人房嘅衛生間就安排咗乾濕分離嘅設計，無論花灑淋浴，定抑或浴缸浸浴，都安排得井井有條。呢度係另外一間獨立套房，同樣係做到3邊嘅上落床，同時亦都有衣帽間同埋套房獨立嘅洗手間、浴室。書房嘅旁邊有一間小客房，或者做小朋友房都可以。朋友嚟到招呼佢就啱晒啦。呢度睇到嘅就係我哋女王嘅私人空間。我哋嘅廚房啊，鍾意煮中西、西式定日式，由你話事啦。呢度係華僑城天鵝堡，2000幾尺南北對流大露台嘅單位，你哋鍾唔鍾意呢？有鍾意嘅朋友話俾我聽。我係由香港嚟嘅 Dan 爺，希望你能夠關注同埋點讚訂閱我嘅頻道。中山食好住好，揾 Dan 爺啦！我哋下集再見啦〜